相信這裏會有想像，求時間變慢，不想迫於成長。早晨啊，新頭髮喎，靚喎，早晨，早晨。係咪呢度啊？供咗咁多嘅？早幾年加建咗啊嘛，你唔知道咩？我哋行入去望下啊！喂，入唔入得去㗎？入去睇下咪知咯。係咯，係啊，係咯。有你愛我，讓我知道我是存在。有你咦，翻咗嚟咯，入嚟啊！重要。校友咧係即係中聖嘅一個嘅資產嚟嘅。我咧就係屬於中聖土生土長嘅啦，由中一讀到中五嘅。中一讀到中五嘅。由中一至讀到中五嘅。中一至中五，中二去到中五，中二至中七咧喺中聖書院咧就讀咗中五1年。我重讀中聖中五嘅嗰年係。中聖嘅校友會咧係一班即係好用心努力嘅校友會幹事咧一齊嚟到組成嘅。喺中聖咧，其實難忘嘅事咧都好多嘅。同阿 Sir 打成一片，點樣打成一片呢？記得樓下仲係球場嘅時候，我哋 lunch 就會同阿 Sir 打波噶啦。咁當然啦，肢體嘅碰撞就少不免㗎啦。啲額外嘅肢體碰撞咧，更加會有添。我中五嘅時候啦，咁就因為最後一年啦，咁就決定咧就參加陸運會裏面嘅一啲比賽項目，即係好難忘啦。都因為其實從來冇諗過自己會攞獎，即係我哋嗰年其實成班人都付出咗好多。我哋好似攞咗個全場總冠軍。畢業之前嘅音樂比賽啦嚇。咁點解會特別難忘少少呢？係因為大家都擺好多心機落，可能係一個回憶啦。咁大家都會擺好多心機落去練習。咁我好記得嘅，我哋嘅練習呢，就唔單止喺學校度練習嘅。咁啲老師就有幫我哋咧去到佢教會嗰度，同我哋即係佢哋叫 OT 啦，佢哋幫我哋咧去練習。咁我哋亦都好想贏。當年咧，我記得咧入嚟中聖初期咧，其實我係好唔適應嘅。咁咧好好彩啊！我咧當年咧第一個班主任咧葉德強老師咧俾咗好多支持俾我，即係喺我唔開心嘅時候咧，即係出現喺我身邊，即係陪我一齊聽我去傾訴啦，聽我嘅分享啦，咁俾咗好多支持我。咁佢哋喺呢8年嚟咧，就係非常之努力啊！由創會啦，到咧係嚟到佢成立初期咧，係招聚翻好多嘅校友一齊有晚餐啦，有音樂比賽啦、籃球比賽啦，直至到而家再延伸今年咧係有中聖嘅同樂日啦，咁同埋咧就係中聖校友一啲嘅資訊日啊，咁嚟到去分享校友嘅一啲工作俾師弟妹嚟到認識啊。我覺得咧校友會咧就好似一班有情人聚集喺一齊一個地方咯。咁雖然咧校友裏邊有唔同年份嘅校友啦，咁但係咧佢哋即係縱然係唔識嘅先頭，咁但係當佢哋一齊去為住學校去幫手嘅時候咧，其實都好充分顯現到咧中聖同學嗰個特色啊，就係有情人咁樣咯。